好，我係司徒。早排就見到新聞話錦上路跳蚤市場執咗笠，令我揾翻呢一條1年前我斷斷續續喺度剪緊嘅錦上路一日遊。1年之後呢，雖然呢一個地方都有唔少嘅轉變，個市場執咗啦，去過嘅 cafe 都執咗笠啦，但係都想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咁特別、咁有人情味嘅地方1年前係點樣嘅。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開始錦上路一日遊。Baby, baby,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司徒。因為咧同男朋友嚟到呢一個係錦上路定錦田，我唔識分有咩分別。呢區叫錦田，應該係啩。總之咧，我哋就嚟到錦上路或者錦田呢一度一日遊啦。因為舊年咧我就拍過一條西貢一日遊，反應都 OK 啦。同埋嗰次我自己都真係拍得幾開心。我就喺度諗究竟香港仲有啲咩地方係好少去啦，但係又好 chill 好值得去咁樣呢。跟住我就醒起錦上路錦田呢一邊啦。我記得呢邊係有個紅磚屋同埋咩跳蚤市場啦，即係 which 喺香港好少見啦。而我又自己其實係冇嚟過呢度嘅咯，頂籠都係去元朗教育路嗰啲咧食嘢嗰條街咧，或者 YOHO Mall 咯。所以呢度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新世界。另外咧，今日咧我仲帶咗我部新相機同埋新鏡頭出嚟啦，諗住影啲靚相，留下啲存貨。咁而家我哋第一站咧就去揾一間 cafe 食嘢先。我想講咧，我好中意呢度個環境，我 feel 到佢係一間有自己諗法、有態度嘅小店嚟嘅。佢出面有部機咧係顯示呢度嗰個環境嘅分配啦，跟住隔離就有個牌提大家記得保持安靜啦，自己性格咯。或者要 keep 住50尾60張咁背。以為你呢度會超多人好嘈，啲榻榻米位我覺得會坐得好唔舒服咯，但係又唔係喎，都好闊咯，坐得好舒服。佢出面咧仲有個艇仔咁樣啦，後花園啦，勁靚咯。我覺得佢真係有日本 cafe 嘅嗰個 feel 咯。Oh my gosh！Oh my gosh！唔記得同大家介紹，我講嘅新相機同埋新鏡咧就係 Canon R50啦，50mm 1.8光圈嘅最準可以去到，係一支大光圈嘅定焦鏡，跟住咧就可以影到啲好靚嘅景色。但係同時間咧都有個好處，定焦鏡嘅意思即係你唔可以咁樣 zoom in zoom out，即係你就要自己人肉咁樣喐嚟喐去就翻個距離咯。我有研究過咧，如果真係要買嗰啲變焦鏡然後大光圈咧，好貴㗎啦，我又唔好捨得買啦，因為我又未 pro 到佢咁啦，所以就買定焦鏡嚟玩下啦。試呢個松露蟹肉醬點呢個 toast， 好多醬啊黐線！啱啱好喎，個醬唔會太流。幾好香呢個荷蘭酥味好好味喎，我哋嗌啱個味啊！佢啱甜而加出嚟係有少少脆邊嘅感覺咧。美味嘅荷蘭鬆餅，好味啊！講嘢先得㗎。我覺得做成呢樣嘢。係。我哋食完飯咧，見到呢度有條路勁靚咯，仲要啱啱個陽光咁樣影咧，睇落應該會超日系。我哋諗住試下喺度影幾張相，睇下有冇 feel。咁但係唔好咁樣衰。原來佢喺隔離已經默默咁樣幫我影緊咯。哎呀，咁你講我咪擺俾你影咯，你唔好影到咁啦，咁樣點樣有存貨啊，哥哥？你做咩影個叔叔定爸爸？咁你試下啫嘛。成日都係咁影下，我就影咗其他人。咁你踩單車覺得幾好影，咁咪影下咯。但係呢支鏡係真係幾唔錯咯，勁日系咯，黐線！呢啲可以用嚟 po IG 啦。但係真係講真咧，做咗 creator 之後咧，係多咗好多要影硬照嘅機會啦，或者係上鏡拍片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啦。尤其是咧係我哋出 event 影相，有時會有啲大會嘅攝影師，好難控制人哋影到你點啦。你唯一可以控制嘅咧，就係你自己本身啲皮膚靚啲啦，乾淨啲啦。所以咧做脫毛療程咧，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日常。咁我一直咧都係用緊 You Like Air Free 去脫毛
毛嘅。如果大家有睇過我舊年嗰條 room tour 咧，就應該都聽過㗎啦。對比起美容院嘅嗰啲激光脫毛 ，Ulike 嘅脫毛機咧係用咗 IPL 脈衝光啦，相對地更加溫和啦，療到嘅範圍咧都係更加大，從根部嗰度清除毛囊嘅黑色素。咁但係直至最近咧，我就收到 Ulike Air 10喎，試用完之後咧，我係默默咁樣放低咗舊嗰部啦，就投入咗新一代脫毛機嘅懷抱入面啦。因為都真係有唔少嘅升級啦。咁但係就算咧你買咗 Ulike Air 3咧，都唔使後悔住嘅。我都會同大家講解一下究竟兩代嘅分別喺邊一度咧。今次呢一部 Ulike Air 10咧，最重點就係佢新加咗 SHR 模式啊，專係為一啲超粗硬嘅毛髮而設啦。例如好似係比基尼位啦、腋下嘅位置啦，甚至係男仔咧嗰啲鬍鬚位。其實之前嗰部 Air 3咧都可以脫到呢啲部位嘅毛髮，只不過用嘅時間咧就會耐少少咁樣咯。咁而家有咗最新嘅脫毛科技啦，佢哋首創嘅雙燈管技術咧就可以做到1秒4閃，同埋可以累積到4次脈衝熱量嘅，總共咧係有成26焦㗎。咁所以咧都會明顯 feel 到咧佢比起之前嗰幾代效果更顯著啦，同埋更加好嘅。咁我自己咧就用咗佢咧，大約係2星期左右啦，都明顯 feel 到啲毛髮咧係真係生得慢咗，幼細咗好多嘅。更何況咧，佢官方建議一個完整嘅療程應該係12個禮拜嘅。另外咧，不嬲我最欣賞嘅佢哋嗰個藍寶石冰點技術咧，都升級咗喎。其實點解一直都真係咁中意 Ulike 嘅脫毛機咧？係真係因為呢一個技術做得好好啦。每次用佢哋嘅脫毛機咧，係真係一啲都唔覺得痛。而今代咧 keep 到佢之前嘅水準之餘咧，升級咗做30分鐘內咧可以保持喺-5度，你會覺得係比以前再冰涼咗啦，再舒服咗嘅。佢真係咧凍到咧燈頭位咧起晒霧啦，出晒到汗水啦，用嘅時候係一啲都唔驚太熱啊、太痛咁樣，所以先至推動到我咧好定期咁樣用佢去脫一啲私密位啊，即係一啲比較 sensitive 嘅位啦。除咗新增嘅 SHR 模式，舊有嗰3個模式咧都係有 keep 落嚟嘅，分別就係 Fast、Normal 同埋 High 模式。只要大家撳側跟嘅掣咧，其實就可以揀翻合適嘅模式噶啦。咁如果咧你怕麻煩啦，唔想下下咁樣脫毛嘅時候都自己逐下撳咧，你仲可以開埋連發模式啦。只要咧拎住部機咁樣不停咁樣移動咧，就可以做到脫毛啦。全身脫晒毛咧都只係需要10分鐘嘅啫。唔好唔記得啦，就係大家做 treatment 之前咧都可以戴翻佢哋呢一副黑超啦，保護翻我哋嘅眼睛嘅。咁如果咧大家都同我一樣想用最抵最方便嘅方法去脫毛嘅話咧，咁就記得快啲入手一部 Ulike Air 10啦。而家買 Ulike Air 10又或者佢嘅 Hello Kitty 版，仲會有唔同嘅贈品送添。咁樣咧就可以喺屋企嗰度輕輕鬆鬆咁樣脫到毛啦，同時間咧可以有翻一定嘅私隱度。大家咧都快啲入手一步啦！嚟咗久仰大名嘅紅磚屋，佢同我預想中差唔多咧，但係咧又有少少唔同喎，歐洲風嘅市集嘅感覺，但係咧睇得出有啲港式嘅風味喺度咯。買啲舊嘅產品。同埋咧，我以為紅磚屋淨係得買嘢咯，但係原來有嘢食噶喎，仲要佢嘅嘢食係燒賣魚蛋嗰啲咯，我覺得好搞笑。呢度咧就16年啦，但係前身咧就係一間蠟燭廠嚟嘅，就係喺 Angel Candle 嘅爹哋就租用咗呢個大嘅地方去做蠟燭廠嚟，我諗都20年啦，嗰陣時都5幾年開始做，佢退咗休，跟住就個業主就將呢度買咗好多細檔，咁佢仔仔就繼續喺度面做呢個 Angel Candle。呢度有 crossover 啦，跟住你哋平日係如果自己就係車，我就翻嚟會車帆布袋，都係用日本帆布，仲有呢度都有啲特別鋪頭啦，除咗 Angel Candle 好耐啦，呢度又有啲麵包鋪啦、咖喱啦。係啊，頭先見到有間鋪，佢已經食完個咖喱咯。係啊，我啱啱先食完啦，係尼泊爾咖喱嚟嘅，幾好食嘅，你可以試下啲。唔該晒你哋。冇係。唔該晒。新年快樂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拜拜。OK， 好啊。開咗14年啊！因為就係見個個都話個尼泊爾咖喱好味，諗住過嚟望一望咁樣啦。好。西鐵站都喺度，不過6日先開。咁星期1至5就所有鋪頭都唔開啦。係啊，都唔開。第1至5咧，佢哋嗰幾間賣花啊、賣布袋啊、賣成嗰幾間開。我哋呢間難就唔開。當然就睇下佢哋啲布袋啊，都自己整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一睇先。
該晒。大家嚟紅竹可以食呢一間尼泊爾咖喱，有呢個 curry and coffee 呢度。每間鋪咧啲店主都推介呢一間嘅尼泊爾咖喱咯，超人氣。Hello， 哎呀，呢個咧就喺坑渠度執嘅，打風落雨啊！哎呀，好乖！而家13歲啦。哇，好乖有咗啊！ 3年咯。佢叫咩名啊？叫大豆、大豆啊牛豆。 ！Hello， 大豆。哎呀，好犀利，好叻啊！你叻仔，叻仔，叻仔！哇，你好乖喎！雖然你啱啱吠，但係你好乖噃。如果你個手臂肥啲，一個翹住。翹住啊！係啦，翹啊！你唔要我啦，佢又冇公仔喎，好自己想買嘢喎。喺度咧，一，好靚啊！你睇下。係喎，好靚喎，你攞幾隻？我以為佢都得啲攤檔，但係佢好似台灣夜市咁樣咧，有呢啲彈珠機啊，跟住有夾公仔咯。但係呢度有啲鋪頭都閂咗，佢好似咧兩街石板街嗰啲咧，即係收檔嘅時候就變翻一個箱一間屋仔咁樣。估佢唔到咯，呢度有玻璃畫玩咯。以前係去嗰啲唔知咩農莊或者冒險樂園先有得玩噶嘛呢啲。係啊。冇冒險樂園玩。哦，原來佢仲有多啲㗎。大局畫，喂，呢啲係咪叫大局畫啊？沙樽咯，沙樽都係以前會成日咩？你知唔知以前海洋公園有得砌沙樽㗎？而家冇咯。呢啲係咪叫大局畫啊？呢啲？我以為叫玻璃畫。以前細個玩咗咁多次都唔知佢叫大局畫。呢度仲有拼拼豆都可以整。你冇玩過咩呢個？即係有個板俾你嘅，係有啲吉吉咁樣突咗出嚟，跟住佢擺啲顏色穿，然之後仲有用燙豆燙，咁就會變成呢啲咁樣咯。因為燙豆整容咗佢黐埋咗一齊嘛。呢個靚啲係咪？呢個靚。呢個唔該。啲顏色唔該。好耐冇玩啦，我哋最後揀咗 Kurumi。好啦，開始啦。係咪應該有牙籤俾我？鋪平佢啫嘛。係啊，唔該。想問咧有冇牙籤或者嗰啲鋪平佢？唔該。哎呀，唔該晒。哦，好專業啊，佢唔係用牙籤。唔該晒，耶！我哋嘅製成品啊，整完啦，快啲俾大家睇我哋嘅製成品。整 Kurumi 好靚喎，但係我都係整得啲色幾靚，紫色幾係啊，靚。佢本身係黑色㗎，我就 suggest 要紫色，因為我中意紫色啊嘛。啲氣球都好天色啊，同埋頭先整呢度掂住個意義咧，勁 nice 喎。仲有台一家人又係整呢啲咧，跟住又係好好一齊傾偈，勁 nice 喎。跟住無啦啦係咁問，喂，你部機得唔得㗎？你係咪拍 YouTube 㗎？跟住subscribe 你先，跟住突然間多咗幾個 subscriber 咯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玩得好開心啊！耶！好，錦上路一日遊咧就咁樣完咗啦！我覺得今日玩得超開心咯。係啊，我哋玩咗好多嘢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度咧啲人情味勁重咯。我哋今日遇到嘅每一個人都好 nice 啊。係啊，好主動同你介紹呢度啲文化、B 包咁樣啦。譬如去紅磚屋嗰陣咧，聽得最多嘅唔係佢哋 sell 自己啲嘢有幾好咯，sell 附近啲鋪頭有幾好咯。我就覺得呢度嗰個 vibe 真係好親切、好正啦。跟住同埋咧，呢度係完全中晒我最想要嗰啲元素，就係有貓貓狗狗咯。好日都唔會嚟一次，但係使不一嚟咧就真係好開心咯。度假 feel。耶！多謝大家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有咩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話俾我聽。最重要就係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